以下嘅內容都係我經驗分享，就並不代表行業嘅標準同埋施工嘅準則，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啦。至於一個裝修單位嘅核心所在就係企缸嘅防水，咁所以喺防水方面我都絕對唔會吝嗇嘅。咁而家呢度成缸水都裝滿晒啦，而鏟底油漆就好似人着衫一樣。咁個底油呢，我哋就會用呢一隻 ICI Pro 嘅專業水性抗鹼底漆嚟做索油嘅。咁批灰料呢，我哋就會用呢一隻一桶桶嘅立邦嘅環保灰。至於油漆方面，咁我哋就會用呢隻立邦抗價全淨美5+1嘅竹炭配方呢個系列。其實呢一個呢，我覺得係最好用嘅呢一個。我哋咧其實最主要就係想講關於呢條白鐵喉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陳生 Felix。咁我而家就想拍一條咁關於裝修前期要注意嘅事項。咁啊，從收樓、驗樓、水電、泥水、油漆到裝家私之前，要每一個細節注意嘅事項。咁以下嘅內容都係我經驗分享，就並不代表行業嘅標準同埋施工嘅準則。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啦。OK， 就確定邊啲嘢需要拆，邊啲嘢唔需要拆。咁比如大門就一定唔會拆噶啦。咁所以咧就清拆之前，咁隻大門前同埋後，咁都會幫你成隻做晒保護噶啦。咁特別要注意就係呢啲角頭咧，通常都會成日都會撞到花晒嘅。咁所以咧，嗰個保護板咧都轉埋彎咁樣，即係成隻門全方位咁樣保護。咁另外廁所呢啲係全拆噶嘛，門框都全拆，咁所以呢啲就唔做保護啦。咁另外廚房好多客戶都選擇係唔拆，門都唔拆。咁如果佢唔拆門咧，咁隻廚房門我哋都會同佢做一個前面嘅一隻中空板保護。咁另外個地面同埋個吸水雲石咧，都鋪翻啲中空板保護嘅，務求盡量減少受損或者磨花嘅情況。嚟到廚房呢個位，咁而家就呢個做石腳之前藏呢條喉，咁條喉已經打咗噶啦。咁就放喉之前就cut 一 cut 佢入邊，睇下幾多嗰啲沙塵、啲垃圾嗰啲嘢。即係封咗喉之後就冇得再吸噶啦。垃圾桶係乾淨嘅，睇下佢裏面吸到幾多嘢出嚟。OK 啦，咁睇下佢裏邊有啲嘢污糟垃圾。佢呢邊一大灘水曬出嚟啦，然後有好多沙喺度啦嗱，呢度好多沙石啊！呢一啲沙石如果你封咗，就永遠就喺度清理唔到噶啦。而家呢啲清理咗佢先。咁好啦，而家呢條喉就做好啦，我嚟睇下。咁就搭咗泥啦，望到呢個封口位咧，全部落晒玻璃膠噶，咁樣先可以防止啲水倒流。中房嘅廁所拆咗瓷磚，咁煤氣呢3條喉，咁如果你拆咗瓷磚，咁就可以順便將佢藏咗佢。關於企缸新家地台去水，咁我做喉嘅概念就係用最快最短嘅路徑，將室內嘅水就送出去室外。咁呢一段喉加埋都得1尺嘅啫。咁而家咧就響呢一個就係廁所嘅新家地台去水。咁響佢前邊咧就加咗一個單向閥或者叫防倒流裝置啦。咁呢條路就係最短嘅，然之後就透過呢度就送咗出去室外。嗱，咁呢一個插喉呢個位，我哋就搽滿即係打滿玻璃膠噶啦，咁就唔會搭泥，因為搭泥係會滲水嘅，只有玻璃膠先可以密封堵塞啲水嘅啫。OK， 嗱，成個系統就係咁樣。咁廁所泥水都批完檔之後，由防水之前，咁我都會喺呢個企缸膊呢一邊位啊窿窿罅罅都會用泥油嚟補翻嘅。咁另外呢條企缸膊咧，咁我都會用泥油加固翻。至於第一層嘅防水，咁我就會用英泥寶加英泥打底，咁就用呢個正宗嘅英泥寶啊，咁就唔係嗰啲牛奶水，因為牛奶水溝到淡晒就冇乜力嘅。
至於用英泥寶打底嘅好處係啲咩呢？咁首先，因為英泥寶咧佢比較稀啊，咁佢就可以滲入去嗰啲批盪嘅細孔入邊，先堵塞咗第一層嗰啲細孔沙孔先。其次就係西卡107油咗之後，咁佢就會有一個扯水嘅能力嘅，咁佢就可以將批盪沙裏邊底層入邊嘅水分就會扯到乾晒。咁如果本身批盪嗰啲牆太過乾啊，咁佢就會有機會令到啲批盪沙咧殼同埋會裂嘅情況噶。咁而家第一層用咗英泥寶打底，咁就可以令到佢嘅即係成個牆身嘅濕度咧平均翻。咁到時佢就西卡扯個水嗰陣時，亦都唔會話咁容易扯爆嗰個牆身啦。第三層亦都油好咗，都係用西卡107。話咁快，4層嘅防水已經做晒啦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OK， 我哋而家睇下，咁第一層就係英泥寶加英泥打底，就1.8米高。第二層就係西卡107，就約莫1.5米高啦。咁另外第三層就企杆離地1尺，就呢個位置。咁另外第四層就係今日油嘅，就係企杆離地半尺。咁即係話而家呢個企杆做完之後咧，係總共係有4次嘅防水。咁基本上佢嘅防水性能亦都相當之足夠。咁到聽日乾透咗之後咧，咁就會開始試水。萬丈高樓平地起，如果一座大廈嘅基礎打得唔夠穩，咁嗰座大廈再係地標性嘅建築，再豪華嘅設計，咁到最後亦都會變成遺留，需要拆咗佢重新起過。至於一個裝修單位佢嘅核心所在就係企缸嘅防水，咁所以喺防水方面我都絕對唔會吝嗇嘅。咁大家睇呢一度，咁基本上每一個單位我都會準備大量嘅西卡107喺度，務求係會用剩而唔會唔夠嘅。咁就放咗一缸水，咁而家就準備試水，咁就會用呢一隻喺旺角買專係試水嘅熒光色漿。咁呢隻咧咁細細啱，咁其實佢呢啱嘢差唔多300蚊。咁佢上面顯示咧就係如果有漏嘅話咧，最快1個鐘頭就會顯示咗出嚟噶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度成缸水都裝滿晒啦，咁而家呢啲水咧亦都高過呢一個地漏呢個面嘅，嗱，全部都高過晒。咁基本上而家濕咗呢啲唔緊要，聽日就乾晒噶啦。咁聽日翻嚟全部乾爽晒嘅話咧，咁即係呢一個企缸亦都冇問題，咁就可以安排做瓷磚啦。OK。時間過咗24小時，咁而家睇翻個試水情況。企缸嗰啲泡咧都靜止晒啦，冇晒泡啦。嗱，你睇側根冇水漬啊，咁即係話呢個企缸就冇問題啦，咁就可以做鋪瓷磚。中層呢個中單位，咁呢個中房咧，佢嘅主房呢個位，咁佢就會係間沙磚牆嘅，咁所以咧又要砌呢個框。咁砌呢個框之前亦都係啦，已經鏟咗嗰啲油漆灰噶啦，同埋呢個打咗釘噶啦，咁就令到佢希望佢可以嗰啲沙磚黐得實啲，同埋冇咁易爆。另外呢邊咧鏟咗噶啦，打晒釘噶啦，上面都打咗釘。OK， 呢一間嘅細單位就鋪咗600乘600嘅光面拋光磚。咁睇落好光猛同埋好高檔。地磚做完之後，咁我哋都會用近似色嘅掃口粉嚟掃口嘅。掃完之後就會做保護。至於木紋磚嘅鋪貼紋路，我哋將會提供4個嘅款式俾客揀。做完前期嘅泥水水電之後，咁嚟緊下一步咧就係做油漆。咁做油漆之前就需要鏟底，而鏟底咧就好似人着一件衫咁樣。如果個皮膚裏邊唔乾淨，未洗得乾淨，跟住就着一件新衫落去，咁你皮膚你都會覺得會痕會紅啦。而鏟底油漆就好似人着衫一樣，如果呢個舊底裏邊鏟得唔乾淨，而直接就喺上面批嗰啲新灰落去，咁你油完之後，咁其實佢個表面其實都係好容易會裂，同埋好容易會破會甩嘅啫。
咁所以咧，我就要求我啲師傅咧，就一定要成間屋鏟到乾乾淨淨嘅，盡量將啲白底白灰全部鏟晒佢。咁呢個就係我嘅做法，咁其他人點樣做我唔知啦。鏟完底之後，咁下一步咧就需要由底釉。咁個底釉咧，我哋就會用呢一隻 ICI Pro 嘅專業水性抗鹼底漆嚟做索釉嘅。咁索完釉之後咧，咁就批灰之前，咁就會響呢啲新做呢啲燈喉呢啲位咧，就會用呢一隻立邦嘅防爆紙帶，咁就會貼喺上面，咁啊盡量令到佢爆嘅機會減少啦。至於批灰物料方面，我哋就會用呢一隻立邦嘅淨味環保灰。咁佢呢個好處就係買翻嚟之後一開蓋就即開即用，就唔需要師傅在現場溝啲咩料噶啦。咁然之後佢個自己標榜嘅就係佢淨味啦，就批完之後咧就夠白，咁同埋佢係防水同埋防霉嘅。至於油漆方面，咁我哋就會用呢隻立邦抗甲醛淨味5+1嘅竹炭配方呢個系列。咁佢呢一隻嘢，佢立邦標榜咧就係超低甲醛同埋超低氣味，咁佢就可以防霉、防水同埋耐擦洗，同埋佢嘅覆蓋力夠強。OK。呢一箱就係珐琅板，淘寶買翻嚟，而家拆分咗之後就係咁樣啦。佢有個大嘅紙圈嚟保護。咁呢個珐琅板咧，佢有啲硬啊，好似鐵片咁嘅。而家裝廚房嗰個位，呢個珐琅板終於都黐好咗，我哋睇下。咁就係主要就係吊櫃底、地櫃台面呢個見光位。咁逢係黐呢啲珐琅板啊、不鏽鋼板同埋玻璃都好，因為佢個空間大塊啊，咁所以裏邊嗰個打嗰啲玻璃膠咧，都打到密晒嘅，好密嘅。咁放咗上去之後咧，就要每一個位置都要係咁壓翻啲空氣出嚟。壓完之後咧，就敲下佢睇有冇邊啲位未到響，就再壓一壓佢。咁而家已經冇啦，因為已經壓咗好多次。咁到聽日乾退咗之後咧，咁呢副嘢就好實淨噶啦，到時你想拆都難拆噶啦。另外想講下抽氣扇，咁抽氣扇喺呢啲新居屋，咁基本上如果你唔拆窗嘅情況下，就只能夠裝6寸嘅抽氣扇；如果你裝8寸嘅話咧，就要拆窗肉。咁另外抽氣扇咧，我哋就會用呢隻樂聲牌嘅前方後圓抽氣扇。咁佢呢隻咧就叫電索啊，就冇嗰條掹繩嘅，掹繩嗰隻我哋已經淘汰咗噶啦。咁就用呢隻前方後圓。咁佢呢隻咧就叫做電索抽氣扇。咁呢個電索咧，咁佢後邊呢個咧就係一個白耳嚟嘅。喺通電嗰陣時，佢一打開，即係開咗之後通咗電，咁佢呢個白耳咧就會自己打開。一關咗電之後，即係閂咗啦，咁就會個白耳就會閂翻噶啦。咁佢呢個好處就係防風、防雨同埋防嗰啲噪音嗰啲嘢咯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最好用嘅呢一個。咁今次就想講下關於做濕寶，咁我淨係裝樂聲牌做濕寶，咁其他嘅型號同埋其他牌子我都唔會裝。咁樂聲牌做濕寶，咁佢最主要就分咗3個嘅型號，一個就係 FV23，一個就係 FV30，另外一個就係 FV40。咁一般呢啲公屋或者居屋嘅廁所，咁都唔需要裝到 FV40 咁大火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你想裝呢隻氣窗，咁就可以裝 FV23呢一部。咁裝完嗰部之後咧，就抽氣扇就唔使裝咯。咁佢呢一部就係個火數就1400火。咁另外一般建議我都係裝呢個天花式嘅 FV30，咁呢一個火數就係1650火。做濕寶咁佢最主要就分為3個嘅功能，第一個就係出熱風，第二個就係抽氣，第三個係抽濕。咁一般人裝做濕寶嘅目的其實最主要都係想要佢個出熱風嘅功能。咁個用途就係喺冬天嗰陣時候沖完涼行出嚟嗰陣時，咁個熱風就可以平衡翻成間屋嗰個，即係成個房嗰個嘅溫度，即係個熱力啦。咁另外就係佢出熱風就可以平時用嚟吹乾啲衫啊。咁今次最主要想講嘅就係關於濕寶呢個排氣喉呢個問題。咁佢本身咧就自帶咗一個4寸嘅石喉，
個排氣位嘅。咁點處理呢個問題咧？就今次最主要想講個重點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哋先試下佢做濕寶嗰三個功能，佢出風嗰個情況。OK， 嗱，我哋先開個熱。嗱，咁而家就開咗一個出熱風嘅功能。嗱，咁佢呢個出熱風嘅功能，咁佢就會唔會後邊呢個排氣咧，佢係唔排氣嘅。大家睇到啦，開熱風排氣就唔排氣嘅呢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我而家就試下 dry 啊，叫抽濕功能。OK 啦，咁而家呢個就係抽濕功能。嗱，而家呢個抽濕功能咧，咁佢就唔會出熱風嘅。我睇下佢嘅排氣情況。嗱，咁佢呢個抽濕功能，佢有少少嘅排氣。嗱，少少嘅啫，佢唔係好多。嗱，少少啫。睇到啲雞，睇到雞毛掃唔喐嘅。OK，嗱，我哋再試下抽氣功能，呢個 fan 呢個功能抽氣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就開咗抽氣功能。咁抽氣功能咧，咁佢呢一個出風口咧係閂埋嘅。咁嗰啲風咧就喺呢邊同埋呢邊咁抽入去，咁就透過後邊呢個排氣孔呢度就排出室外。啊，大家睇到啊，佢開咗抽氣功能，咁佢就先至會排風嘅啫。大家睇到啦，啊，佢個排風功能都好強。今次測試嘅目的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想講關於呢條白鐵喉。咁一般人用濕寶咧，其實最主要都係用佢嘅出熱風嘅功能，而出熱風佢又唔需要排氣嘅。咁即係話其實佢呢條喉係多餘嘅。咁首先就係呢條白鐵喉伸咗出窗外，咁就會日曬雨淋，咁就容易生鏽同埋容易漏水。其次就係你訂做佢都會嘥到一嚿錢。第三就係咁就影響個外觀咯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做法啦，咁另外第二個做法咧就係我就會喺一個假天花上邊做一個出風口，而呢個出風口咧對住抽氣扇嚟吹，咁就可以解決咗佢真係需要排氣嗰陣時嗰個嘅問題咯。